各位6年級嘅同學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燒雞的故事。透過呢個故事，想教大家點樣去記住點樣去列除法直式嘅。首先睇一睇呢條算式，2除以6，2係被除數，而6就係除數啦。咁喺低班嘅時候，可能好多同學都習慣大數除以細數，咁啊將大嘅數字呢就寫喺直式除式入面。咁去到高年班呢，就唔可以咁做噶咯。點解呢？因為去到6年班小數除法，被除數係有機會會細過除數嘅。今日介紹一個好得意嘅方法，就係教大家點樣去記住點樣列除法嘅直式嘅。首先望下個2。咁2係被除數嚟嘅，咁你可以想象成啦，被除數係一隻燒雞，因為被除數係被分嘅對象嚟嘅，咁我哋呢，用燒雞去代表，而除數啦，我哋就用廚師去代表。咁喺日常生活裏邊，你如果要斬隻雞，你會放喺邊度呢？冇錯啦，就係砧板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將隻燒雞呢放喺砧板度咯。而廚師呢，就喺旁邊做咩啊？斬雞啦！透過呢個方法，我哋就可以將被除數當成燒雞放喺砧板上面，而除數就係放喺旁邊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成功列到個除法直式啦。咁下次見到小數除法條列式，咁我哋可以想象除法嘅符號打橫嗰條線係一個盤嚟嘅。咁啊，廚師就拎住個盤。前面呢就有隻燒雞，咁而燒雞呢就係被除數，廚師就係除數啦。